記得咧嗰一次我哋整蠱人一物就喺呢個隔離呢個廁所個位嗰度。係啊，即係當時你開緊非常深刻啊！演唱會。因為咧，佢每一次開 show 之前咧，即係我諗大家都會㗎啦，精神緊張啲啦，即係個人情緒緊張啲啦。緊張啲咧，就要大腸行得快啲啦。咁然後咧就要去即係整得慢啲，唔好搞得咁快啦。係，咁就變咗嗰個廁所。其實感覺上啊，我印象中嗰陣時其實係仲有時間嘅，應該仲有廿零分鐘先至好 live 嘅。咁我咪喂，我去洗手間先。咁當我哋聽到咧，佢話去洗手間咧，咁三位好隊友就覺得係呢個好時機，千載難有人去洗手間喎，大腸蠕動喎，得你咁舒服，仲唔係千載難逢嘅好時機？於是乎咧，我哋就揾埋一位我哋好熟嘅 FM 哥哥啦，喂，同你夾埋一齊入嚟男廁。我係嗰個 FM 啊，Big Four，有你哋啦，Big Four， 10、9、8、7，跟住咧，阿梁生，即係你諗下當時我喺入邊嗰陣時候個狀況係幾咁危急啊！即係你聽到喂按咯，因為嗰個過程又唔知自己用咗幾耐喎，咁啊喺短短嘅時間盡快將所有嘢收緊晒佢啦，咁就盡快完成咗佢啦。出到嚟之後，原來三隻嘢企咗喺門口上面，所以咧組合咧揀隊友好緊要，即係呢啲隊友咪好咯，即係臨上台之前幫你放鬆下心情，唔使咁緊張係咪？我哋今次到當時個名都已經都切合晒啦，即係切合晒啲。有個柯字係嘛 ？Happy to see you。點解咧？點解啊？我 Happy to see you 咯，終於解答到啦。